以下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星汇网立场无关。We can make a change in the world. Together we can help stop racism. Together we can help stop prejudice. We can help the world live out of here. It is our only hope. Without our hope, we are lost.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阴谋背后的第十二季的第十二集了。今天哇，不觉不觉有十二集了。今天呢，上个星期都讲过了，就是一个录播节目啦，是吧？咁甚至乎我们的今季的最后一集都是录播的。咁所以呢，大家呢就不需要去看返个 YouTube Live 啦。咁 YouTube 都可以睇，但是不是 Live 嚟嘅。咁所以呢，见到呢去官网又好，或者 YouTube 都好啦，都可以睇到我们呢一集，或者听到我们呢一集嘅咁样。好啦，咁我哋星期三呢，咁我就 post 个 post 出嚟啦，咁就讲緊呢一个嘅主流传媒呀，哇喺。因为其实呢，我发觉呢，因为背后做咗咁耐嘅话呢，都有赖过呢个嘅主流传媒呢个嘅 issue 嘅。应该话你哋成日提呢个 issue 嘅。但冇 detail 入去讲佢点样做到。冇错啦，一个主流传媒。咁啊点都好啦，今日啊适逢啊，唔知点解呢，我哋今日 studio 嗰个冷气呢，唔知点解又热热地。今日咁啱都咁巧呢，冇咗一件冇袖衫。有啲人就话咩肉腾腾。anyway 啦，咁啊即係都几热嘅，其实呢排都系咪咁觉得。啱啊。啱啊。咁有时呢讲緊呢样嘢，点解我话几热呢？嗱，我冇可能呢去做一集出嚟去讲呢样嘢。嗱，我唔知啊 ,Castiel, 你即係同唔同意我睇法。嗱，我未夹过㗎我哋啊。今集呢我同佢咧开播之前系未夹，我两个人就唔讲嘢，咁样分开坐，跟住开头就坐埋一齐嚟啦。系啦 ，exactly， 咁啊，呢个真系惯常一贯做法啦，咁样。咁我想问下 Castiel 啦，呢个咧其实都同主流我哋呢个嘅 topic 咧，今日都有 related 嘅。几年前咧，我已经发觉咗一样嘢啦。我唔知啦，你读 CMN 啦，你系个 mindset 咧，喺我感觉到咧就是 more scientific 一啲啦，即系比较上科学噶啦，系咪？即系我而家嘅职业都系关事啊。系，讲真系啦，梗系啦，梗系啦。咁咧，我想问一下嗱，以前咧，我记得咧，嗱，讲天气报告啊，讲天气。OK， 我以前咧。嗰时僆仔嗰时，即系讲紧小学、中学嗰时。咦，我谂我估到你个问题啊，不过你讲埋落去先。其实我 come across 过嘅。O K， 佢我记得啊，应该其实应该记得嘅，但我唔知道你哋观众或者听众你哋记唔记得？时时咧都系讲紧咧就系三十度啊，31度啊，即系讲紧系夏天嗰时。系。咁啊，到而家啦，咁啊，大家你都知啦，即系每年咁，我哋啲即系家长又好，或者一啲嘅。出面啲人都好啦，即係我哋啲爹哋媽咪都好啦，咁喺度讲话，其实呢而家我哋每年都咁熱㗎，应该话每年熱过一年。哦，係一年熱一年啦。係啦，咁嗱好简单一样嘢，早几年嗰个时候呢，天气报告讲緊夏天啦，都係31-2度，而家顶晒榜都係升1度嘅啫，应该。即系喺嗰个即系天气报告，环境中系啦 ，OK， 都系升33啊！即系唔系讲紧系个天气报告嗰、那个，哇唔系啊！而家咁出35啦，35啦，咁试过35啦 ，OK。但系我点都唔信啦，我唔知道你哋点睇吓？一两年咧，我发觉咧，我唔系好睇天气报告啊！即系咧，我当然我就睇下佢，即系当然啦，你都知道，其实我哋香港天文台系有拥有一个全亚洲最犀利嘅一个超级电脑啦，系嘛，可以 predict 到好多嘅台风啊，亦都话好准添啦，系咪先？有啲数据好劲噶啦嘛，佢哋睇你点睇喎？佢啲佢结果出嚟，有时会同英国啊、美国嗰啲咧有 conflict 噶。系啊，啲人话日本最劲添。
即系出嚟有预估嘅，系啊系啊系啊，嗰、那个日本我唔知咪叫气象中心，佢一定唔系叫天文台，唔知气象室啊、气象厅啊，唔知啦。喂、anyway, ，但系始终都系咁样嘅，你电脑劲还电脑劲啦，系、computing power 啫，你计得快啫。冇错，个重点就系你个 model 点样嘛。系啦，你做 model 你同埋你要去 grab the data 噶嘛。系啦，个 data 好紧要嘅其实。咁 anyway 点都好啦，我个情法，我睇法咧就系咩咧？那个情况就系话，我唔相信。天文台嗰个嘅嗱，即系呢个可能我自己嗰个有感而发啦。哦，佢 actual 嗰个嘅即系播出嚟嗰、那个，譬如达33度咁样计啦吓。我试过，我真系，但当然可能佢哋个计法系会唔同嘅，可能佢有每一个嘅监测站、或者每一个佢面跟住系啦，佢测个面嘅啫嘛，系啦 ，exactly。咁我试过有一次咧，我真系觉得嗰日好热，今年嘅事嚟噶，我真系够胆死去攞个温度计拎出去行出街，系啦，哇，你好有心、啊，我拎出去行出街，我话翻俾你听，系38度几嘅，挨近39度嘅。你咩位置啊？喺我屋企附近咯。O、okay, K， 即系喺街露天咁样就见到38度几嘅。即系嗱，其实咧，嗱，当然我唔系话点样 challenge 天文台啦，但系我觉得时都觉得33、34度，我觉得系唔止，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咁嘅感觉啦。好多我身边嘅朋友咧有咁嘅感觉，佢都话系咯，我都觉得系啊。好啦，其实唔止33、34度嘅，真系。我会同你讲 ，You are not alone， 因为其实咧，近呢一两都唔系一两年，近呢3、4年啦、天文台报出嚟嘅数字咧、都开始越嚟越多人质疑啦。冇错，咁质疑就唔系净系话佢系咪啱定错，当然啦，佢唔会呃你嘅，即系佢唔会呃你意思，唔代表佢啱同错啊。系冇错，我觉得啲既定嘅 model， 嗰、那个 model 出嚟嘅数字系咁样，我就报翻嗰个数字俾你听啦。冇错，咁但系问题就系嗰个 model 系咁样啦，或者你 take mean 系咁样啦，咁但系好多现实环境下咧。未必出嚟真系好似你剔咗个面咁近噶嘛？嗱，我又觉得呢样嘢，如果你话 base on 翻数据，嗱，你系 scientific 啲啦，你个 mindset， 我觉得呢样嘢你计读数嘅啫。譬如我有7个监测站，甚至乎去到10几个监测站，我剔个面嘅啫嘛。你 actual 嘅即系 environment 讲紧系，譬如可能有一日系嗱，你都知道啦，今年其实有好多日都好差热嘅，真系，直头出到街咧，好感觉好似唞唔到气咁样嘅。你由你出门口到落到街开始嚟演习咗，系啦，冇错啦。我出到门口咧，讲紧个大厦门口，系啦，就湿咗啦。个大厦门口咧，我发觉到咧，好似入咗个焗炉咁样嘅，真系真系好似入咗个 oven 咁嘅。咁嗱，即系如果你话一个实际情况，如果你咁多监测站，我唔知啲监测站系边一个位置，你肯定会系录到35啊、36度啊、37度呢啲读数嘅。我啱唔信落落去嗱，那个 range 好得意嘅。呢几年咧，其实你睇翻天文台嗱，头先 Castiel 咧都同天文台讲下说话啦，系嘛，有35度啦出现过啦，系咪？有出现过几日？出现过啦，系嘛？咁其实个 range 都系 around 咧廿32至33。最多系呢啲数字嘅。系啦，最多嘅，但系即系嗱。自己个身体呃唔到人㗎嘛，我唔知道你哋同唔同意 Adam 咁讲。嗱，呢个就係诡异位啦，天文台都会讲多句嘢嘅，体感温度同埋实质温度可以有差别嘅。Exactly， 但係问题就係话，如果我揸住啦，如果我夠胆死，真係嗰日真係得闲嘅话呢，我真係揸嘅车周围去。攞住个温度计，攞住个温度计，咁就冇得压啦，系咪先？你个温度计唔会唔同我温度贵计啩？系咪先？咁冇得压啦，系咪？你个读数唔会同我读数唔同啦啩？有机会嘅，但系都唔会差好远，唔会差好远咯。你都系起码加减0.5度嘅啫，差唔多，俾多咗0.5度，系咯，系咪先？啱啊，即系当然，大家可能个水银嘅密度唔同，可能有差异，好难嘅，好难，即唔会差咁远嘅。系咯，系咯，咁所以嗱，你要记得一样嘢啦，你自己讲。我觉得嗱，而家我 take 咗呢个 issue 出嚟，其实系觉得嗱，唔系话天文台有心去呃我哋，但系你自己谂下一样嘢，如果背后吓、啊、真系隐瞒咗一啲，譬如例如系 global warming 嘅嘢，或者背后系隐藏啲一啲，我唔知吓、啊，因为知道嘅话咧，我哋每一集都大爆啦。基本上、我提出一个可能性啦，咁啊有机会你知佢以前 take sample 嘅地方可能 fix 咗嘅，嗰啲位咧、就可以度到个平均温度噶啦。咁但系点知啊？你知城市规划会变噶嘛、或者系嗰个位以前系农村、今时今日咧起晒楼啦，系啦，冇错。或者嗰啲位以前系河流隔篱嘅，跟住系干咗，因为可能佢嘅上流啲咩事啦，
咁呢环境嘅变化都会影响到嗰度嘅实质温度。例如我起层楼 block 咗啲风向，咁你已经差好远啦。咁如果系咁嘅话，可能就系你住嘅地区可能起多几层楼。跟住咧，嗰啲監測站嗰啲位咧又冇樓，冇錯。咁個差異自然就會大。咁所以其實應該要諗嘅係都係嗰個 model 嘅問題啦。就係、是、你 take sampling 嘅地方、會唔會已經唔能夠再反映而家香港實際嘅情況咧？依、這個絕對係添啦，同埋即係個讀數嗰個問題啦，那個偏差係實在嗱，因為點解咁講咧？係可能你覺得我講得唔夠科學。譬如講十年前嘅夏天，可能都係 around 32-33度，但係十年後今日嘅夏天，係講緊嗰個感覺唔同啊！我啱啊，所以其實我的意思咧就係，可能而家佢用仲用緊舊嘅地標㗎嘛，係啦係啦，可能已經跟唔上時代啦，即係唔能夠再表示到。即係個狀況啦 ，actual 嗰個狀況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即係我都會有機會都會寫信去天文台，都會問一問究竟佢嗰個個讀數擺邊嘅。其實你哋係啦，冇錯。即係當然佢哋監測站有好多，譬如温度監測站啦，或者空氣嘅指數監測站啦，有好多嘅。咁我都知道咧，佢其實講真呢樣嘢啊，有一啲嘅天氣報告都有一個嘅分區嘅地圖嘅温度計㗎，係咪？个温度噶，好难做嘅，咁成日葵青区咁大，得一个数字，系咯，即系我觉得应该有一班人会同意我睇法，即系我唔系好睇嗰个温度，即系明日嘅天气报告预测啊，最高33度，最低28度呢啲，33度，我心谂喂。你早幾年前都有33度，個感覺唔係到咁樣嘅喎。啱啊，所以其實已經有一班人咧係出咗嚟自己搞呢啲嘢嘅，有嘅。譬如例如地下天文台啦，哦，係啊，呢個其中一組人啦，係啦，係嘛，唔知佢哋嘅嘢都係都係嘅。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嘅，都好嘅。坊間有一啲咁嘅即係有志之士啦，起碼俾我哋即係亦都知道一啲嘅所謂嘅。叫做 knowledge 啦，或者一啲實質嘅數據啦，就係、是、正正今晚 Adam 同 Costello 想講嘅一樣嘢，就係、是、主流媒體點樣影響我哋。咁啊嗱，見到後面啦，都講過啦，就係、是、主流媒體其實咧，即係俾少咗佢啦，50年，其實真係俾少咗佢啦，其實過百年都唔出奇啊。咁當然啦，下面嘅話你要見到有依一個嘅Fox 電視台啦、CBS 啊、CNN 啊，依啲係其中嘅一員嚟嘅啫，應該咁講。咁嗱，大家见到或者知道一样嘢就係我哋睇新聞想知咩想知真相㗎嘛。我啱啊。係咪即係等于我哋即係星汇网都一样，我哋有 slogan 都叫 telling the truth 嘛，係咪咁究竟我哋係咪 receiving the truth 呢？我哋究竟係咪接收一啲嘅所谓真实嘅嘢呢？我睇你有几有钱啦。睇你点垄断呢样嘢啦，咁样。嗱，大家好简单都知道㗎喇，50年前啊，冇话100年前咁夸张啦，我就 base on 返我哋今日个 topic 50年啦。50年有咩呀？好简单，报纸啦、雜志啦、收音机啦，收音机都係讲緊係啦，都有40-50年历史嘅收音机。咁啊，电视都有嘅，电视黑白啦，係啦，黑白啦，黑白电视啦。咁呢啲就比较上我哋叫 classify 叫主流媒体啦，即係以前冇互联网啦，係咪我哋只係去狭窄于一个嘅报纸嘅媒体、收音机嘅媒体，甚至乎电视嘅媒体咁样。哦，电影都系㗎，其实。哦，电影都系嘅。电影都系个 media 嚟㗎，其实。点样去 spread out 啊，咁样。喺一战嘅时候佢好重要㗎。冇错冇错。咁譬如有啲理念嘅嘢啦，系嘛，甚至乎打仗嗰个时候，点解要俾军人去睇一啲片啦？啱啊！咁大家知道一啲嘅理念，想灌输俾啲军人啦，咁样。咁啊，一次二次世界大战都系咁啦。咁但系而家到今时今日啦，究竟你哋睇报纸，究竟你哋睇主流媒体，你哋相信几多成咧？嗱，依个一个好得意嘅反思嚟嘅。而家互联网发达，大家都知道我哋打开部电脑 click 上网，你知道天下事。亦都知道一样嘢，究竟而家我哋知道嘅一啲嘅网上嘅一啲嘅新闻，究竟有边啲系真，有边啲系假咧？系嘛？嗱，你记住，要花时间嘅呢个系啦。嗱，方便就还方便，但系方便唔等于系真实。OK， 咁所以咧，嗱，我哋慢慢去讲成件事嘅发展啊。咁啊，当然啦，大家最清楚一个最 update 嘅一个人就係梅铎嘅一个所谓嘅 media 嘅王国啦，係咪咁啊，非常之大啦佢呢个王国。OK， 咁啊嗱，其实呢大家都即係真係唔係有即係有所不知，其实呢我可以话返俾大家听呢，原来传媒呢都有好多喎。我睇睇图一先啦。嗱，呢个呢只不过呢我哋係好
片面咁样去讲出嚟嘅啫。呢、這个就系你哋即系多知嘅嘢，就系、有啲 group 啦 ，GE Comcast 啦，即系 General Electric Comcast 啦 ，D 啊 Disney 啦，系嘛、，Warner Brothers 啦 ，Time Warner 啦，系嘛，有个 National Amusement 咧。嗱，呢五个基本上系暂时你见到最大嘅媒体 group 嚟嘅，系最大嘅媒体 group， 呢个系非常之大嘅媒体 group。咁当然啦，下边嘅话，你哋如果因为我哋睇唔到啦，因为个 mon 离我哋几远嘅，咁如果你哋喺嘅电脑旁边嘅话咧，我谂你哋都会睇到咧，譬如有 AOL 啊、Sky 啊、ABC 啊、NBC 啊、Marvel 啊、Miramax 啊 ，Miramax 系做电影噶啦，多数NGC 啊、Wall Street Journal 嗰啲好多全部都系唔系一啲纪录片嘅 channel 咧，就系一啲嘅媒体 channel 咧，即系讲紧系新闻嘅 channel 啦，系嘛？咁亦都有啲嘅体育嘅 channel 啦，咁样。咁喺媒体方面咧，我自己觉得咧，其实。冇咗媒体，咁我哋当然梗系即系叫做被蒙上双眼啦，都可以咁讲啦吓。但系我又觉得，如果某一啲人吓神秘组织又好，或者一啲嘅精英又好，垄断咗媒体嘅话，我谂我同阿 Christian 都有讲过，佢哋想俾你知啲乜嘢先至知，佢哋唔想俾你知啲乜嘢嘅话咧，你永远都唔会知。你又点睇啊，拍档？嗱，有 pattern 嘅，唔知道有冇听过啊？有 pattern 嘅，有 pattern 嘅，咁坚系系啦，就系、有啲乜嘢嘢佢哋会特别中意 expose 出嚟啦，有啲乜嘢会特别唔去同大家讲啦，仲有咧就系、原来咧大家可能谂住，诶、我哋睇电视、或者睇啲新闻咁啊，当然有啲资讯就冇咗啦，有啲资讯就可能系某啲人先知道到啦、原来咧喺佢唔同嘅 media 里边咧，你见到好多公司啦，喂有 target group 噶，即系话嗱呢一班人、通常我就销呢嚟呢本杂志啦、通常我销售俾啲咩人嘅，呢、一个新闻咧，通常咩人睇嘅、甚至你最估唔到就系连肥皂剧咧，系都有用嘅。肥皂剧，即系大家知道美国嗰啲所谓嘅长篇电视剧啊，系啦。但系你知道肥皂剧系好冇意义噶嘛？系啊，肥皂剧系啖笑啫嘛。系啦，系你笑嗰啲剧情点样可以蠢到咁、但系又有人睇嘅。咁其实就俾以前啲主妇咧就话洗住碗系嘛，所以先叫肥皂剧啦吓。你唔需要谂嘢咁望住，冇错，连肥皂剧都有佢嘅意义噶。咁、所以咧，其实喺每一个嘅。在个 media 里面你不要想着他哎呀新闻报得好不好啊，就是 journalist, 即是记者啦好不好啊肥皂剧原来是一个很重要的地位来的在我 research 里面。这么犀利，以我所知呢，大家见过或者 Facebook 也好，其他媒体也见过呢，就是说一些的所谓的 elite 呢，想 train up 不是 train up 的，可以想整到美国人呢，就是想怎样呢，就是总之坐在个家，坐在个好舒服的 sofa， 拎住包炮谷，就一路是咁揸住个遥控，就是咁揿，揿系咁睇，冇错啦，系咁揿，系咁睇咁样。咁所以咧，你见到咧，其实呢一啲嘅媒体啊，呢一啲嘅媒体讲紧咧，系头先我讲过 GE Group 又好 ，Disney 又好，甚至乎 Warner Brothers 又好、News Corp 又好 ，CBS 又好，全部都系有一。班或者有几班嘅集团精英咧去垄断。Adam 想讲嘅一样嘢就系话，而家你哋谂下自己 ，no matter 究竟系香港嘅媒体，甚至乎即系所谓嘅国际媒体啦吓，究竟你佢想俾啲咩俾你知？所以譬如好似香港嘅大台咁咧，咁啊早几年已经吓俾人哋。即系叫做讲咗叫做 CCTVB 啦，哦，咁喺呢个大台之前嗰、那个细台仲加严重啦，咁嗰个就摆明嘅添啦，如果唔系嘅话都唔会吓、搞到有今时今日先至执啦，啱啊，系咪先？呢个就一定摆明噶啦。咁但系所以咧，其实咧你唔好话香港人咧，你话要去了解我哋嘅本地消息或者啲国际嘅新闻，究竟我哋足唔足够资讯咧？嗱，资讯咧就肯定澎湃噶啦，哦啱啊。咁啊澎湃之余，我意思足唔足够意思就系话正确或者 accurate 嘅新闻，究竟系足够与唔足够咧？嗱，呢个咧系冇得 define 嘅，但系咧我今集咧想利用我哋即系仅余嘅一啲嘅资料咧，想话翻俾你哋听，或者例子系啦，系啦啲例子，究竟我哋嘅资讯究竟 am accurate 咧，或者真唔真实咧？我头先都讲过一样嘢啦。新聞你睇新聞，你想睇一啲 news， 你想睇啲 article， 其實係你想去揾真相、你想去知道究竟係啲乜嘢。咁 Adam 應間都會慢慢去分享一啲嘅個案，一啲個案當然係世界大事啦。咁你聽完之後，佢話嚇真係
系咁样。诶，喺你分享啲个案嘅时候咧，你记得留翻啲时间俾我，我同大家讲一讲呢个 theory。哦，个 theory 系啊，即系到底系点样可以 achieve 到呢件事？冇错，嗱，咁我想俾翻大家睇一睇，嗱，图四，我睇一睇嘅咧，就系有一啲嘅即系大嘅一啲嘅主流传媒啦。咁啊，即系当然啦，有啲呢个小乜主流传媒，可能 Adam 就有啲人会话，喂，呢啲系咪都系美国嘢嚟嘅啫？但系你唔好讲啊，美国嘢其实咧，而家咧普遍世界噶啦，系啦，就 dominant 咗成个世界噶啦，系咪先？即系等于以前咁样，都有一班人睇 BBC 嘅，当然英国人都会睇 BBC。而家我当然啦，就好似你喺香港都会睇大台或者系 V 台，系啦，冇错 ，V 台，哦 ，OK，V 台系啦 ，OK， 咁啊，所以咧。其实你看到有六大巨头，一个叫 G Group， G Group 旗下的有 Comcast， 有 NBC， 有 Universal Pictures 和 Focus Features。 Universal Pictures 又为人所熟悉，其实 G Group 都挺恐怖，因为 Scientific 的东西有很多都是他们有，是的，没错，都会出 product 的，没错，这个真的很恐怖。第二个就是 News Corp， News Corp 里面就会有 Fox， 这个 Fox 电视台， Wall Street Journal 和 New York Post，这个就比上翻播多啲，就比较上系报纸多啲嘅呢个吓 News Corp。咁啊 ，Disney 就唔使讲啦，哇 ，Disney 真系吓死人啦 ！ABC 又系佢 ，ESPN 又系佢 ，Pixar 又系佢 ，Miramax 又系佢 ，Marvel Studio 攞晒电影啦，全部嘅版权行行都系呢个嘅吓，和路迪士尼搞掂晒。好啦，咁啊之后第四个咧就系 Viacom 啊 ，Viacom 有 MTV 啦 ，MTV 大家知噶啦吓 ，Nick Junior 啦，如果有小朋友嘅话都会知道呢个卡通嘅频道啦 ，Bat 啦。CMT 啦，同埋 Paramount Pictures， 咁 Paramount Pictures 都系电影啦。咁所以头先咧，阿 Kissel 都有讲过咧，就系话电影啊，都系一个非常之吓犀利嘅一个媒体。咁当然我哋今日唔系讲电影，因为之前咧，其实好几年前咧 ，Adam 都同我以前啲拍档咧都有讲过电影嗰个嘅 Bane Watch 嗰个手段啦。咁今日咧，我哋 more focus on 翻呢个主流传媒究竟个影响力有几大。第五啦，就 Time Warner 啦，哇，系。呢、这個嘅華納啊，就係、是、CNN 啦 ，HBO 咁 HBO， 如果大家嚇有啲嘅嚇收費電視嘅頻道嘅話咧，咁、你知道有 HBO 台啦，佢係收費再收費嘅，啱唔啱？你收費電視裏邊就有呢個頻道，喺呢個頻道再俾錢先睇到。冇錯啦，即係有啲咧好笑嘅，有啲咧，譬如有時我咧都即係 join 咗啲收費嘅。嘅電視嗰個嘅平台啦，咁啊 join 咗之後咧，佢有啲叫 basic channel 嘅啫，啱啊。咁譬如咧 ，say 如果你要睇National Geographic 嘅，佢可以俾個 normal 嘅俾你睇，但係你想睇 HD， 即係你想睇高清咧，你又要再加錢。啱啊，咁啊呢个就真系犀利啊，真系。所以如果唔系嘅话咧，呢啲咁嘅嗱，唔系叫电视台啦，呢啲咁嘅 program 咧，佢赚钱喺边度咧？就系真系买一啲剧集或者买一啲片吓，俾翻一啲所谓嘅收费电视台啊嘛。如果唔系佢点维皮啊？系咪先？好啦，咁啊头先讲 Time Warner 啦，最后一个咧就系 CBS 啊。咁啊大家知道 CBS 个系美国好出名嘅电视台啦，咁样。咁有 Showtime 啦，咁佢亦都 take over 咗，哇 NFL 啊！哇！依、這個犀利，依、這個 NFL 咁啊 ，Ninja Sixty Minutes 啦，大家知啦咁樣。咁依咁多嘅嗱，即係依個唔係全部嘅嚇，依、這個就係講緊咧，講緊六大巨頭嘅嚇。但係咧，佢校上邊嗰度已經講咗啦，依、這個六大嘅巨頭咧，已經係 dominant 咗90% 係我哋讀啦，我哋睇啦，同埋我哋聽。其實已經屈曬機啦。屈到不得了啦，系咪先？九成、啊，你谂下。啊，唔系你吸发唔到嗰 10%， 可能系啲偏远地区嘅唔知咩报纸咁运买噶嘛。啊，除非你睇呢个嘅中东电台咯。咁、哦、你赢咯。啊，唔系啊，呢、這个嘅，哎呀，咩电台啊？一个呢、這个都几多人睇噶，嗰、那个中东嗰、那个卡塔尔，卡塔尔电台，半岛电视台，半岛电视台系啦。嗰、那個都好多人睇噶，我啲間唔中我都有睇噶，真係咁犀利。係啊，即係當然佢講新聞啦，咁、okay、我都要睇。咁佢講英文嘅，我幾驚佢講英文嘅，講中東文你聽到？中東文真係大鑊啦，話你聽。咁啊嗱，我想拆細啲啊，圖三你睇睇嗱，俾大家睇一睇咧，究竟啊 Disney 呢個王國啊，究竟係好恐怖點恐怖法咧？嗱，中間我哋有擺中間咧，呢個咧，其實咧，呢、這個。我就是最喜欢的 History Channel。
OK， 嗱 History Channel 咧，哇，好似而家我好似一啲嘅节目巡礼咁啊！我最中意睇啊，点解咧？其实当然佢有啲嘢佢唔讲啲又唔讲啲咁啦，佢有好多嘅嗱，佢 History Channel 有讲啲阴谋论嘅嘢啦，讲一啲嘅古怪嘅嘢啦，讲啲 UFO 啦，吓，即系有啲咁嘅情况。咁唔 history 嘅啲嘢系啦，好唔 history 嘅其实，咁啊讲啲 rewon 啲嘅嘢啦。咁啊嗱，入边你见到啦，我放大咗嗱 ，ESPN 啦 ，ABC 啦 ，ABC 又分开啦好多啦 ，ABC News Radio 啦、，WABC 啦，KGO 啦。咁就為人最熟悉嘅，咁當然就係 ESPN 啦，即係播呢個嘅體育啦。咁啊 ，Disney Channel 就一定係一定人熟悉啦 ，ABC 啦 ，History Channel 啊，依啲又比較熟悉啲嘅。其實咧，即係你見到咧，點解依二十年入邊，其實佢哋都係叫做歸邊咗嘅，歸邊咗，即係話佢哋各有各為其主啦，就係、是、啱、啊、即係。一路搞下搞下咧，而家搞啊变咗六大巨头出嚟啦，系嘛？咁其实呢六大巨头入边嘅话咧，好多时系咪背后都系同一个人呢？嗱，咁呢个咧就要大家去谂一谂啊，呢样嘢，因为其实咧，有六大巨头咧，我都分开俾图五俾大家睇一睇。咁呢个咧分开咗五个。即係 channel 啦，咁 AOL 大家知啦，頭先 News Corp 啦，亦都大介紹過 ，Viacom 介紹過啦 ，Disney 介紹過啦，咁啊下邊啊，一個叫 Clear Channel，Clear Channel 究竟係咩嚟嘅咧？原來一個 channel 咧，佢特別係做啲咩？特別咧係嗱，佢亦都係一個 event partner 嚟嘅， okay. 即係有啲咩 event 咧，你可以揾佢咧，佢幫你去宣傳啊，去成啊咁樣。佢喺嗱，即係用一個 figures 咧，用2001年啊。那個 figures 咧就係、是、佢一年入邊啊，佢已經做咗26000個 event 啊 ，through 依個 channel。咁啊 ，through 依個 channel 咧，又都有好多嘅即係叫做representative 啊，或者去介紹一啲嘅即係體育嘅一啲嘅名人啦、啊，就係、是、譬如 Michael Jordan 啊、Kobe Bryant 啊依啲啦。咁其實喺入邊嘅話，咁當然可能有啲人都唔係太熟悉嘅，因為叫 Clear Channel。咁就係佢有36個電視台。哇！喺28个城市喺美国，即系包括喺 New York City、California、Washington 啊，依一个嘅，睇下先啊，哇！喺都有好多个，真系，到啲 total 有28个啦，有28，咁有啲大嘅，有啲细嘅啦 ，OK， 咁咧仲有呢个嘅radio station 啦，呢个电台啊，佢。多到系变咗去到1200个电台，其实真系好犀利。系啊，喺50个 state 咁，即系差唔多全国咯，真系差唔多全国咁滞啦，真系基本上咁又叫 clear channel。咁你见到咧，其实我哋睇嘅嘢嗱，唔好话我哋先啦吓，因为始终都系美国嘢啦吓，美国人睇嘅嘢、听嘅嘢、接触嘅嘢，甚至乎去读嘅嘢嘅话咧，其实。紙媒、傳媒已經包括曬喺依五嚿嘢度噶啦。你係點睇啊？拍檔，你成件事你見到嗱，而家我由頭至尾，哇！喺原來全部嘅 media 下面都俾人控制曬嘅，應該俾你睇嘅嘢俾你睇，唔應該俾你睇嘅嘢佢就完全唔會俾你睇。咁我哋就冇任何途徑去睇噶咯，除非。有一啲，所以點解有啲網站就係、是、譬如嗰啲 WikiLeak 啊，啊呢啲咁嘅網站啊，甚至乎即係應間我都會同大家講、就是，就係即係點解 mainstream media is not telling the truth 咧？應間先同大家講。嗱，今時今日點解搞到咁咧？其實咧係由一個一戰時期嘅 idea 組成嘅。係嗱，點解咧？一戰時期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嗯啊，當時啊，全世界最犀利嘅當然就係英國啦。係咁，但係英國喺打仗對緊德國嘅時候咧，發現咗一件事，係、我哋未必打得贏。咁點算咧？我哋唔可以輸噶嘛。係啊。咁佢哋咧就決定發動咗一個傳媒戰。係咁，呢個傳媒戰首先就當然要。抹黑德國啦，咁、但德國都唔係好，咁但你都要令佢更差啊嘛，係咪先？咁咧，於是咧，佢就做咗啲嘢嘅，咁啊有好多唔同嘅傳媒做出嚟啦嚇，咁當然有好多姊妹啦，咁啊姊妹例如你會有一幅圖，可能就見到個爸抱住個女，個女咧就問個爸：阿爸喺嗰個大戰度你做過啲乜嘢啊？係，咁啊跟住個爸嘅樣子就好錯愕，唔知點答咁樣咧，咁就等到咧一啲即係唔肯自己 volunteer 入去軍隊嗰啲人啊，係覺得 guilty 啊，覺得有罪惡感，咁呢啲姊妹。媒啊，传媒啊，戏啊呢啲咧，系其实最主要嘅 promotion 唔系喺英国自己嘅，英国里面当然都有啦，系佢做啲咩咧？
摆去美国度。哇！嗱，点解要咁样做呢？因为其实用心何在咧？系啦，因为其实美国当时大部分人咧吓、心里边都系觉得，诶，隔离打仗啫嘛，关我鬼事啊！咁远个海又唔打仗我，系唔好搞啲咁嘅嘢啦，由佢哋打咯。嗯嗯，佢哋打完电话嚟美国，咪自己自给自足咯。嗯嗯，我哋都系想分开佢哋，我哋先移民过嚟嘅啫，系咪先？由佢哋打啦咁样。咁因为主流都系咁嘅时候咧，其实美国政府系出唔到兵嘅。系咁，你知其实佢上面啲人已经俾 Rip Charles 买通咗啦。咁、因为有种种巴勒斯坦同埋散勒什么原因啊，喺前面嘅集数我哋有讲过，冇错。咁但系如何可以改变主流嘅人觉得，喂唔系、我哋一定要出兵，我哋要支持。咁、除咗因为喺珍珠岛嗰个好重要嘅转折点之外咧，系咁我都唔会突然之间你打我就可以喐佢咁样噶嘛。咁原来喺中间其实已经储起咗好多民粹噶啦。咁呢啲民粹咧就系、其实咧喺一战嘅时候，英国咧不停咁去 promote 呢样嘢，即系你要参战，为正义而战吓，唔好唔出声啊咁样。如果唔系咧，将来咧吓呢个咁大咁重要嘅战役，你啲仔女问翻你当时做啲乜，你就收家啦，系咪先？咁啊唔好啦，所以系咁出嚟啦。咁、其实咧佢用咗好多 agency 去做嘅，包括自己啊嗰啲当时真系讲紧系 intelligence 嗰啲人。系啦，咁特工嗰啲系啦，咁啊做呢样嘢，咁后来咧佢哋就话，个成效点样咧？就收咗一份 report 翻嚟，嗰份 report 咧嘅总结有一件事系。其实呢个 propaganda 嘅 project 咧系 work 嘅、做得几好。其实很 work 嘅，之前嚟讲系系。系啦，第一个问题，啲人 not organized， 你话佢哋唔够集中、齐心啊。系啦，嚟紧我哋要做啲咩咧？就系将啲媒体 centralize， centralize 完之后，先至可以做到嗰、个好有效嘅宣传，系等啲人去跟住我哋想我哋做嘢做。系咁，自呢个时候开始咧吓，咁啊有啲政府机构嘅人啦、或者系有啲亲政府嘅人啦，而有钱噶啦，就开始做紧收购媒体、或者组合媒体嘅嘢。即系佢已经知道呢样嘢，媒体对我哋呢个世界咧好犀利，好紧要，好 work 噶啦。咁但系问题就系唔 centralize 嘅时候，未能够发挥到最大力啦。咁所以喺跟住嘅年份咧，一直到一战打完啦、二战、二战打完都好啦、尤其是一战嘅时候，呢份 report 出现。做咗 project 之后咧吓、其实已经不停咁样喺度收购媒体噶啦，嗰啲亲政府或者系政府本身啦吓，或者甚至乎大集团啦、大家族啦，系啦，包括英国自己啦吓，里边都做好多啲嘢。咁所以点解到时今时今日呢一个境地咧？因为你想想都成差不多一百年前开始做，而家都真的差不多卖晒噶啦，差不多了已经归边了系啊，仲有一个 research 要讲一讲啊，即系头先我哋见到六大巨头啦，即系其实真系得六个 independence 嘅机构、公司啦、去拥有呢啲媒体啦。咁、其实咧，喺以前嘅 research 做过嘅，咁原来喺大约五十年前啦，我唔记得 exactly 嘅字有吓，咁啊，原来咧以前咧系有五十个 independent 嘅巨头嘅，今时今日只系得翻六个。咁所以你知道其實已經 highly centralized 同埋非常之唔健康。所以點解頭先話歸邊就係咁解啊？所以咧，其實咧嗱，依一百年咧，甚至乎五十年啦，我哋唔好講咁遠啦。五十年入邊嘅話咧，其實一啲嘅知識分子，甚至乎追求真理嘅分子啦，一路喺度 search 緊，或者一路喺度揾緊，究竟係咪有一啲嘅新嘅媒體出現咧？其實陰謀背後咧，發覺咧都係其中一員嚟嘅。嗱，點解咁講啊？啱啊，係啦。點解我咁講？嗱，唔係自己俾高帽，好似俾自己戴。其实咧喺呢个情况下，依五十年嘅话咧，人民甚至乎好多嘅叫 truth seeker 嘅人咧，即系想知真相或者想睇真相嘅人嘅话咧，都系想去俾一啲真正嘅答案俾自己嘅。咁其实咧 telling the truth 其实好 popular， 即系 popular 意思，即系话好多人都想做。好多做我睇新聞係啦，我睇新聞，譬如我即係打睇一間單打劫案，甚至乎我睇一單老人勒索咁計。喂，你老作嘢嘅，咁啊冇人睇啦。咁當然而家好多嘅有啲唔好話好多，有啲嘅傳媒咧，即係我都有啲朋友做傳媒，其實譬如有一啲嘅家庭倫理慘劇，其實背後唔係話講到一個好好 storyboard 咁嘅。其實係就係咁樣 straightforward 發生就 straightforward 發生嘅，但係因為佢哋想賣紙，因為佢哋想做一啲嘢去吸引讀者去睇，所以咧就去 set up 咗即係一啲嘅 story 出嚟。哦，你呢個講得好闊啦，我俾個實質例子你。係啊，呢個實質例子真係好實質嘅，係我身邊嘅。OK， 咁點解咧？其實咧我身邊咧最近發生咗一件唔係幾開心嘅事。我知啊，嗰單係嘛？你應該未知曬嘅。
我应该未同你讲 exactly 件事嘅，唔系女士嗰单，你嗰位女性朋友嗰单咩？唔系嗰单，哦，另外一单，系真系上咗新闻嘅。咦，咁啊，洗耳通公听下啦。系啦，咁啊喺呢几个礼拜内啦，我有一位吓几个礼拜咋？系我有一位朋友 ，OK， 就 commit suicide。哎呀，咁就跳喺个高层跳落去啦。咁啊，当然救唔翻啦吓。咁啊喺唔呢位朋友系女性定男性？女性嚟嘅，女性。OK， 咁啊冇人知，其实未知道 exactly 嘅原因啦。咁啊，個 background 係我呢位朋友咧，係有少少即係有啲 history of 精神科嘅，即係 mental illness 咁嘅 depression 咁樣嘅。咁其實佢本身已經係穩定咗噶啦，咁但係最近又差咗啲。係。咁但係就佢哋照用曬即係所有方法啦，入個醫院啊咁出嚟啦。咁喺佢自殺身亡之後咧，咁當然我哋事後睇報紙就追翻，知道係唔同報紙有報導過啦。即係你睇報紙先知道一件事。我有朋友講咩，我已經講先知嘅啦。哦 okay, ，OK。但係個問題就喺呢一度。嗯。喺我睇，假設我有十份報紙睇啦、哦。我同你講，有九份都唔同 issue 嘅。啱啦。有九份包保，因为我都发生喺我以前啲朋友身上。好有趣嘅啦，十份报纸，九份话有遗书，一份话冇。事实上系冇遗书。OK， 有九份可能提出咗佢，哦，佢曾经有个 history of 精神病。有一两份要特别强调佢系精神病患者。你想 promote 啲乜嘢啊？咁所以你睇完晒之后，你就发觉，喂，唔系，佢哋可能系有啲嘢。有啲媒體可能想特別抹黑某一類人，或者想特別講某一類人，佢就會借一啲故仔咧，或者佢明明係其實佢跳落去可能唔關精神病事嘅 ，OK， 咁就特登強調有件咁事啊，寫一紮嘢精神病嘢啊，咁樣去拉呢啲嘢落去，或者話其實個媒體報道根本係唔真確嘅，冇遺書邊度嚟，或者係甚至係其實我哋遺留都覺得，喂，其實個原因係冇人知道嘅，喂，你可以作個原因估係嘅，唔係啊，所以我都真係好敬佩你哋啊 ，exactly， 所以即係有啲嘢咧，其實即係我哋唔係話去想將。即係想借呢個題目，想去發揚啲咩啊，攻擊啲咩啊，係啦。咁但係你知道，譬如有之前有啲即係幾唔開心嘅發生喺我身上啦，我諗你都知啦，知啦，係啊。一啲嘅傳媒嘅報導，其實簡直係不知所謂，啲傳媒嘅操守亦都係不知所謂。所以咧，講真，即係我呢度都呼籲啊，啲咁嘅死人八卦雜誌咧，真係少睇為妙啊！真係唔係呃你啊？你話係咪先？你冚唔冚人啦？你件事冇計啊！咁嗰啲要賣字啊嘛，賣字啊嘛，係咪先？咁佢作到你有話題可以講啊嘛，係咪先？啊，即係哇！喺係嗱，全世界都冇噶，係我有獨家料，讀咩家料啫？係咪先？有種你咪上嚟咯，揾下我咯，係咪先？費事挑呢啲啦，啱啊！好亂嚟啊！係啊，真係唔係真係有時啲嘢係好離譜啊！真係你明唔明啊？可以係即係主流傳媒咧嗱。唔系讲晒全部吓，唔系全部，唔系全部，系总有啲害群之马。冇错啦，尤其是啲八卦杂志添啊吓。咁啊，所以咧，所以点解有啲人咧时觉得话，唉，加盐加醋，唔系净系八卦杂志加盐加醋咁简单，甚至乎而家都有 mainstream 吓，甚至乎港民，因为咧我亦都睇过，亦都之前咧，我亦都有一啲朋友喺几资深添啊，做咗十几廿年嘅一啲嘅编辑嚟添，喺主流啊，记住啊，喺主流报纸啊，佢都话。要为咗卖纸，点都要去啊画龙点睛啊，定系唔知乜嘢啦。总之就系、是，唉、哎，冇嘢都要摆样嘢落去啦，嗰只啦，申请 like， okay, 你明唔明啊？画龙点睛太 positive 啦，画蛇添足啫。啊，画蛇，系、哎、对唔住，对唔住，我用错字眼，系画蛇添足，系啦，冇错啦。即系点都好啦，我觉得究竟而家主流，你哋信几多咧？你哋可以想想，我哋能够信到几多？系啦，咁当然啦，所以点解你话阴谋背后其中一员咧，就系、是、原来发觉到咧，依几年啊，尤其是十年入边嘅话咧，有一啲嘅网站，甚至乎有一啲人去挺身而出，去将依一啲嘅咁嘅啊真conspiracy theory 吓、啊，或者所谓嘅吓即系 untold truth 咧，就去 disclose 出嚟啦。咁所以咧。就係有一班叫做 conspiracy theorist 出咗嚟啦，就係、是、呢個陰謀學者啦。咁、一班陰謀學者咧，咁當然啦，榜上有名嘅絕對唔係 Adam 同 Castiel 啦。咁啊，譬如 David Icke 啊、Paul Rack Roberts 啊、Alex Jones 啊、Freddie Mason 啊，依班咧其實一個即係表表姐啦，真係佢哋去拆穿一啲嘅主流傳媒嘅假面具，甚至乎背後你哋唔知嘅真相嘅話咧，喺佢哋嘅節目一一去話翻俾大家聽。咁同埋一樣嘢咧，就係、是、有啲叫做 public intelligent community 啊，因為而家佢講緊一啲咧就係、是。
我哋一个所谓嘅共用嘅资料库。咩叫共用资料库？唔系 exactly 系真系 physically 有个资料库，就系话翻俾你听啲 information exchange 啊。我知道有啲嘢系真实嘅，我交俾你，或者我去 disclose 出嚟，你知道你又发扬俾其他人。啱啊。咁样一啲所谓叫做 public intelligent community。咁呢个 community 而家系个情况，成个世界发展到点咧？就系发展到喺北美洲啦，依一个嘅欧洲啦、拉丁美洲啦、非洲啦、中国啦、俄罗斯啦，同埋中东等等咧，都有好多人而家系发放一啲嘅真确而完全系唔渲染嘅消息嚟嘅。仲有佢哋嗰个嘅 loyalty 或者佢哋个理念系嗰个抱负咧，叫做佢当然啦 ，telling the truth 啦，佢哋宣扬自由啦，同埋和平。所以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就因為有依啲咁嘅傳媒去 disclose 出嚟嘅話咧，其實咧，一班人都被人打壓嘅。哦，啱啊！即係好似我哋咁，你都見到，譬如我前嗰排我喺 Facebook 度 post 嘢，忽然之間真係可以唔見咗嘅。譬如 YouTube Live 嘅，你哋睇開音樂背後都知道依樣嘢，忽然之間可以係冇咗畫面。啱啊！你話陰唔陰謀？嗱，我唔知啊，係嘛？即係係咪 Adam 特登做出嚟嘅？我真係講真啦，我唔會同你咁。咁叫做咩？咁做一个新聞俾你睇，系啦，我唔会咁无聊去做呢样嘢啦，唔通特登去即系瞄咗条声，或者甚至乎整黑佢咩？我真系冇咁无聊啊！咁所以咧，成件事入边嘅话咧，你整黑咗都有个 YouTube 字都几犀利喎！如果系真喎，咦啊嗱嗱呢啲咪醒咯，系整黑咗系唔止系净黑咗黑屏，系佢有个 YouTube 嘅 logo。即系话翻俾你听，系啊，系我整嘅嘢出啊。点都好啦，嗱，即系我觉得呢一节咧，即系想带翻，即系想话翻俾大家听，带翻一啲嘅 information 话翻俾大家听，就系话而家今时今日嗱，即系早三四十年前，我哋阅读媒体啦，即系所谓嘅纸媒啦，系嘛，都好入屋啦，我哋叫做吓杂志又好入屋啦，电台啦，以前几十年前。嗰陣時，我最記得以前冇任何嘅一啲嘅娛樂活動噶，最記得係天空小説，我唔知道有冇聽過。哇！呢個係啊，好細個啊。係啊，即係你我嗰陣時，我記得有一個主持叫你我， okay. 即係講天空小説。因為嗰時我都唔知道，我未出世噶。嗰時我媽咪爹哋都話翻俾我聽，就係話佢哋一放學咧就。砰砰声就跑翻屋企啦！记住，唔系个个人都有收音机嘅，仲要系好似有一户人家有收音机嘅话，就围埋去，系啦，成班就围埋去，就担凳仔就真系霸头位咧，去慢慢听阿李我叔嘅即系天空小说咁样嘅。咁啊，天空小说即系讲紧咧，而家我哋嘅叫广播剧啦，讲古仔啊，讲古仔啦，冇错啦。咁所以咧就当然啦，时间越耐嘅，慢慢一路演变啦，演变到我做家中啊，安在家中。已经可以睇到电影添啦，系嘛，非常之高清嘅电影添啦。以前就系我哋踎喺我哋屋企啊，只系听到一啲嘅 AM 广播啫，冇 FM。嗰时冇 FM 嗰时啊，得 AM 广播。咁所以咧，去到一个情况下嘅话咧，究竟我哋喺第二 part 想讲啲咩咧？第一 part 我就想话翻俾大家听，主流传媒有冇咁嘅情况咧？或者主流传媒究竟是不是真的你哋信得过呢？我不知道你哋信不信得过，我和 Castillo 就绝对不信不过了。我经历过令到我哋有质疑啦。不是我和他信不过我和他信不过主流媒体啊，讲紧系一定有质疑的。咁所以咧，调翻转咧，就希望大家都会去即系秉承一啲即系求真嗰个嘅态度啦，系嘛？就系究竟系去 differentiate 究竟边啲系真，边啲系假？睇多几个 channel， 大家就知啊。OK， 好。我哋第一节时间够，第二节翻嚟嘅话咧，我慢慢举一啲 example 俾大家睇下，究竟呢班主流传媒系咪真系信得过 ？Adam 俾晒 example 啦，一阵间佢都有一啲嘅 theory 讲俾你知，点解会搞成咁嘅？好啊 ，OK， 我哋休息一阵，转个头再同大家讲个。充满阴谋同计划嘅呢个世界，而家。等我哋同你去揭露阴谋背后。